有密集恐懼嘅記得慎入，因為今次係佢呢間近期大熱，成塊牆都係波點嘅新酒吧 Peridot 喺中環新地標 The Henderson 38樓，除咗無敵夜景同超靚嘅波點內裝，呢度仲每日有 DJ 加 saxophone jam 歌 ，cocktail 同嘢食都係玩發酵概念。不得不提佢哋有杯發酵榴蓮 cocktail 叫 Durian's Consent， 後面整緊榴蓮已經好大陣味啊！佢係用貓山王做，加上胡椒酒、rum、櫻桃甜酒同埋青檸。好驚啊！我平日唔食榴蓮㗎。佢真係好有榴蓮嗰個好勁個味，有發酵嘅味道。我唔識形容啊！你哋中意榴蓮嘅嚟試下啦。呢杯 Loose Study 佢用 vodka 加上柚子酒，落咗葡萄柚花椒同辣 bitters 調味，上面個泡係日本金桔味。呢個苦苦地有啲清爽，唔錯。呢杯 U-Juice Reply 就用日本小麥金磚加上柚子酒、Campari 同檸檬。呢個係甜酸，都唔錯。想飲 strong 啲，推介呢杯 The 3AM Whisky， 佢最特別係用黑蘋果做梅納反應，再加上昆布味 vermouth。呢個係酸酸地嘅喎，加埋呢個，我清新咗喎即刻。聽聞呢度遲啲仲會搞唔同活動，咁靚嘅場真係唔好嘥啊！